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返到嚟我嘅 channel。上一集講頭3日我自己一個人喺西雅圖度玩，嚟緊呢3日我就會同阿喵一齊喺西雅圖度周圍玩。話咁快就嚟到 Naps 嘅最後一日啦。呢間 bakery 其實喺 Convention Centre 隔離，行幾步就到，一直都見到好多人去買，所以咧特登走咗嚟試下。拎咗返嚟啦，期待睇下邊係點先。我嗌咗一個 cinnamon sugar cake， 一個咧係 banana cream， 試下個 cinnamon sugar cake 先，好似幾好食咁咯，佢都幾實淨啊，咬啖先。佢個質地係比較蛋糕 feel 啲嘅，佢唔係嗰啲好 chewy 或者好空氣感嗰啲，佢實滴滴嗰種咯。我欣賞佢勁多 cinnamon，I mean 勁多 cinnamon sugar。開心食埋佢先。下一個係呢個 banana cream， 好似好勁咁啊！你睇下側邊超厚實咯。然之後係有一個 banana 喺度，好笑啊佢。試下好唔好食先。佢呢個入邊係有 filling 嘅，幾好食喎！我幾中意佢呢一個，我中意佢好有啖肉嘅感覺啊，雖然唔係真係肉啦嚇，啖都係一啲 filling 啊，或者係個 crust 嗰個甜味啊咁樣。期待喺入邊會唔會再重啲嘅 banana 味啊！喺酒店嘅休息時間可以喺度攤到12點左右就再出去聽下一個 talk， 因為下一個 talk 比較 intense 啲，所以我需要食咗啲嘢休息一下之後就再出發，加油！終於都等到阿喵落嚟西雅圖同我一齊過呢個 weekend 啦。我哋去咗食呢一間 Serious Pie， 佢哋最出名就係呢啲 pizza 啦，又真係幾好食噶。私心推介蘑菇 pizza， 好似食緊一碗蘑菇湯咁啊！今日再嚟多咗一次 Pike Place， 今次多咗勁多人啊！上次嚟我都 miss 咗呢個牌啊，勁好笑咯！星期六朝頭早啲攤位咧就開晒啦，比起之前咧真係多好多嘢睇啊！好搞笑啊，佢兩個。星期六嘅金窩比較人多。跟住咧，我哋就去咗食呢一間 Pike Place Chowder， 佢哋有好多唔同款嘅 chowder 可以揀。我哋最後嗌咗個 crab and oyster， 好似好香，你快啲食啊！跟住喺 Pike Place 度周圍行下，見到呢一間有蠔食，咁就買咗半打蠔嚟試佢啦。雖然咧佢比起尋日食嘅蠔就細隻少少，但係咧我比較中意佢個海水味好濃郁。食完前菜就梗係要食翻個主菜先啦。呢一間 pasta 好多人都大推，係手工意粉嚟嘅。跟住我哋就嚟到 Space Needle 啦。我哋仲去埋呢一個 Glass Museum 度，真係超靚，非常大推，一定要嚟。我哋仲坐定睇咗好多佢哋整玻璃嘅過程片添啊！超大雨突然間。Weekend 我哋搬咗去西雅圖嘅東邊，住咗喺呢一間 Fairfield。酒店就舊啲，但係咧都幾骨子，大細都正常。跟住就去咗大家都話一定要去嘅日本超市度睇啦。入邊真係有好多零食，而且仲見到我一直都揾緊嘅梅酒添啊！嚟到食泰國嘢，嗌咗個椰子雞湯，一個鴨嘅 curry 同埋一個 pad thai。個鴨嘅 curry 勁香啦，啲鴨肉好好食，我真係覺得咧呢一間泰菜係非常值得推介啊！
星期日臨走都諗住周圍行下，但因為天氣唔係幾好，所以就去咗行商場啦。佢係 National Park Candle。食過 Vancouver 嘅 Mochito， 嚟到梗係要食埋呢間 Mochi Nut 啦。哇，好似好好食咁啊 ！Mango Matcha 係咪 ？Cinnamon。開心，我哋買咗 Dick's Drive-In 嘅burger 同埋一個士多啤梨 shake。呢個係 special。Thank you。好唔好食啊？跟住我哋就嚟咗呢間麥碑啦。咁佢附近呢就有一個商場仔咁樣。原來 Safeway 都有油站㗎。好，我哋入去啦。最近我哋喺度研究緊唔同類型嘅貓砂，呢度就有齊晒咁多款俾你睇啦。我哋仲去埋 Costco 添啊！美國同埋加拿大嘅 Costco 最大嘅分別就係美國嘅 Costco 係會有酒精產品㗎。行完 Nike 就冇乜嘢啱，希望嚟到呢一間路路檸檬會揾到啲啱嘅嘢啦。好大風啊！有中文字喎，猜先。呢間四季 buffet 顧名思義就係食 buffet 嘅，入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啦，有沙律、海鮮、熟食、兩餸飯、甜品、水果、刺身，同埋入邊都幾熱鬧㗎。對面已經食完第一 round， 我而家仲努力緊，啱啱先拎咗翻嚟。小龍蝦。臨埋單之前仲俾翻個回憶殺我哋，就係呢一個 Fortune Cookie。基本上所有北美嘅中餐廳都會有嘅，我就拎到呢張啦。臨翻 Vancouver 之前，梗係要去Uncle Joe 嗰度走個圈先啦。大家都話 Trader Joe's 好好買，我都唔執輸走去望下。主要其實係嚟想買呢一個 Lavender Dryer Bags， 聽聞都幾好用，想買翻屋企試下。佢哋仲有好多 frozen food， 但因為都係第一次過境，唔知道要幾耐，所以都唔敢買太多嘢。翻到 Vancouver 之後嗰個星期勁忙，不停咁要 catch up 翻公司啲嘢，個人又好攰喎，所以咧都冇時間剪片。下一條片應該都係2月嘅 vlog 嚟嘅。多謝你哋睇呢條片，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